60隻鴨蛋啊！我哋你邊度痛啊咁嘢，腫啊咁嘢，如果係唔咗就攞嚟白龍王嗰度啊？唔係另外一個，喺寮國出嚟嘅邊個？係啊，呢條街成呢日講鴨蛋神，唔知乜嘢我都唔清楚，又係係嗰度好冇？白龍王，你講下幫你吸嗰度好舒服，啊唔知係咩？邊啊？吸邊度吸邊度？咩啊？你嘢講你嘅朋友嗰個威威啊，呢兩邊啊，講有肉瘤啊，唔知乜嘢啊，幫你吸，阿超，吸到成堆淤血啊，唔知乜鬼啊，我都唔知。犀利。阿超錢啊錢，神化啊！咁樣吸，然之後識吸喎你，看吸得出來咩？蛋你碌喎，碌咗連下蛋打開嚟可以明顯見到。神奇得過你捉蛇咁奇怪嗬？很難講的嘛。你嗰度仲有神奇喎！